嘉峪關，同我平時見嗰啲就唔係一條長城咁樣，佢係有內有外嘅，幾層嘅。嗰邊有條樓梯再上去，嗰度先至係最出。好多個城門入口。而家就加咗好多設施啦，又有望遠鏡。呢邊對住個太陽影啊，唔會好。向呢個影啊你。一層一，佢呢度係一層一層嘅，唔係一條直線嗰啲。其實真係嘉峪關真係好值得嚟。